冇胃口嘅時候咧，試下呢個百香果酸湯牛肉。牛肉咧超級嫩滑，一啖落去啊，牛肉啲香味啊，同埋嗰個酸甜嘅汁水溝埋一齊，超夾噶。細蚊仔咧都可以輕輕鬆鬆拍2碗飯啦。啲牛肉咧，你想佢滑到好似線入口度咁啊，咁處理佢個步驟咧就好關鍵噶啦。買牛肉嗰陣咧，我哋就盡量揀一啲比較嫩滑嘅部位，譬如鳥呢子啊、吊龍啊呢啲。切嗰陣時咧，我哋盡量係要捏住呢個紋理嚇，咁樣咧切成薄片，佢就唔容易咧食到呢個香口膠咁嘅口感啦。我呢度咧就係1斤嘅牛肉，嗱，用我哋平時咧飲湯嘅羹嚇，2斤嘅呢個生抽，斤半嘅蠔油，咁咧等佢有啲底味嘅，落啲咁多嘅胡椒粉，嗱啲咁多好噶啦，如果唔係咧會搶味噶。再打翻隻蛋，撈勻佢。喺呢一步咧，大家要俾啲耐性嚇，等啲牛肉咧將啲水分吸晒入去，咁樣就會好嫩噶啦。再加2斤嘅生粉，繼續撈一撈勻。落2斤半嘅油咧就封面，咁樣咧就可以鎖住啲牛肉嘅水分啦。牛肉咧就等佢醃住先，我哋咧整翻個湯底。百香果咧我就中意用呢啲金金黃黃嘅，酸酸甜甜咧好開胃噶。用4個百香果。你食得辣咧，就落多啲指天椒。咁我冇咁食得辣嘅，咁落半條咧，意思一下借下味就係噶啦。番茄要去皮嘅，咁通常咧唔係淥咧，就係呢個烤噶啦。咁我哋係懶人嚟噶嘛，肯定係用自己嘅懶人招噶啦。嗱，番茄呢度嘅心咧就去咗佢。我呢度咧就3個番茄，擺入微波爐，高火4到5分鐘。嗱，咁樣輕輕一剝咧，佢就出晒嚟噶啦。哇，好綠啊！我入邊咧就落翻啲底油，啲薑蒜、指天椒咧，我哋先爆香佢。番茄咧，我哋直接倒落去。其實求其炒2下咧就已經碎晒噶啦，因為頭先微波爐咧已經將佢叮到熟晒，好容易咧就將佢炒到起沙嘅。炒到起沙之後咧，我哋就倒入2斤嘅水，倒埋個百香果入去，跟住我哋就調味啦嚇。2斤嘅生抽。屋企如果有魚露咧，咁你就加1斤嘅魚露，再補適量嘅鹽。呢個湯咧其實係一定要落糖嘅嚇，唔係為咗甜啊，係為咗中和佢啲酸味。咁咧最好咧就係一邊落咧就一邊試味嘅，因為咧每個人買嘅番茄同埋百香果個酸度咧都唔一樣嘅。我呢個已經差唔多噶啦。嗱，大概咧我就落咗20克嘅糖嘅。而家咧就可以開始落牛肉噶啦嚇，記得咧我哋要天女散花咁落喎。其實廣東人都知道嘅，牛肉咧就唔好煮咁耐嚇，咁係咁以變下色咧就可以噶啦。落埋啲芫茜，咁啊大功告成啦。記唔記得咧就點讚收藏啦。你睇下成煲都係肉啊！你喺出邊食啊，都唔知有冇1半嘅肉啊。啲牛肉咧真係超嫩滑啊，溝埋啲汁水咧，酸酸甜甜咁，超開胃啊！細蚊仔咧肯定會爭住食噶。